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好開心咁樣同大家介紹我親手建嘅一個虛擬博物館，係專為聯合國17個可持續發展目標而設。你唔使出街，唔使排隊，只要用電腦或者電話 click 入嚟，就可以免費參觀一次過認識晒由消除貧窮、零飢餓到優質教育、性別平等、氣候行動等等嘅全球目標。呢個虛擬博物館嘅設計同真正嘅展覽館一模一樣，分為17個主題展區，每個展區都有豐富嘅展板內容。展板上面有清楚嘅解說、數據圖表、真實案例故事，仲有短片同訪問。例如係消除貧窮展區，你會睇到全球唔同地區嘅貧窮線變化。喺體面工作同經濟增長展區，你會認識到公平貿易同社企點樣改變社區。但係呢個博物館最特別嘅地方係，佢唔只得個睇字，仲可以玩。我喺呢個博物館裏面加入咗好多款唔同嘅互動遊戲，將學習變成挑戰，好玩又有深度。我同你介紹幾個重點遊戲。第一個係負責任消費同生產展區，有垃圾分類大作戰。你嘅任務係喺限時60秒內將不斷出現嘅垃圾拖去正確嘅回收桶。膠樽、電池、紙皮、廚餘，掉錯咗會扣分，而掉得快而獎就會有獎章。第二個係潔淨水源同衛生展區，裡面有個村莊供水系統模擬遊戲，你要決定喺邊度或者邊度挖嘅井，點樣過濾污水，點樣分配食水俾村民。如果你規劃得唔好，就會有村民缺水或者染病，好真實㗎。第三個係氣候行動展區，有個碳中和大作戰，你要幫一個城市減少碳排放，選擇起多啲單車徑、裝太陽能板定係徵收碳稅。每個選擇都會影響城市嘅空氣同質素同經濟。第四個係優質教育展區，有個配對遊戲，你要將唔同國家嘅教育問題同對應嘅解決方案配對。例如女童新學興建社區學校等等。除咗展板同遊戲，博物館仲有其他好玩嘅嘢。館內有個行動承諾牆，你玩完遊戲之後可以寫低一個自己願意喺現實生活中做嘅小行動，例如自備水瓶或者慳多啲電。之後全世界睇到嘅其他訪客都會承諾一齊集氣。可持續發展目標係唔遙遠嘅口號，而我哋每一個人日常生活都可以參與呢個行動。由今日開始 click 入嚟參觀，玩個遊戲，拎個徽章，然後喺現實世界裏面做一個小改變。